我哋嚟探索下，因為我係唔食花生，因為之前食花生好多。我唔知大人嘅歡迎大家。你知我咁脆弱，你哋講得咁明嘅話，我哋講嘅話，我真係太幸福啦！而家去我香港，這個小美世界有好多資源，我可以見到落去攞水翻嚟。因為其實我覺得佢係1分鐘係好，一定係要長嘅1分鐘。做啊大哥，唔俾貼士點做啊？呢度咁做個大聲，我覺得同小小弟個飛機喎差唔多，發現咗幾個，哇！100件，上古繼續嚟啦，依個寶藏領取獎勵，恭喜你完成前面啲人道，之後我會繼續在這陪住你。哦，陪住我做咩？有咩事？請跟隨任務發展的領地，升級，民居升到2級免費。耶！做得漂亮，我可以領取任務，邊度有？又免費啦！耶！係咁啊，市民齊聚於此，偉大的城堡不離開機場。哦，原來咁，耶，好多啊！可以瞓覺。咁，通過日益強盛引領繼續攞獎。瞭望塔升到2級啦，真係。你呢個好似喺度搏打，好搞笑。兵營升到2級，我哋升級免費。耶！好有主宅風啊，有乜事啊？呢個家，邀請在一臂之力。古有的近代的領地啊，將越來越繁榮。傳奇劍術大師嚟，我擋住個龍蛋。喂，大哥，同埋等陣，我有啲郵件啊，要查郵件先。關咪報告係乜嘢？我哋就唔好理呢啲自然採集嘅糧食。我哋嚟分辨一下啦，黑粉啦。分辨實係另一個獎。免費。耶！城牆升級，又免費啦！免費乜嘢啦？唔好係咪呢個？又有獎，城堡升到3呢，好，我哋繼續。咁我覺得基本上咁樣就完嘅喎，係講真啊，唔記得開音樂。啊！唔好意思，呢度你哋可以當我睇唔到。呀，又要重新嚟過啦。跟住呢家太陽，咦，等陣，邊度有得攞喎？睇下我啲人品係點先。
30日每日領獎，唉，1000糧食原來係咁，免費好。呢個乜又試過好多啦，這個什麼呢？這是個好多民兵，真是可憐。耶！跟住然後呢？哇！呢個咩嚟？原來係要衝擊嘅。哇！係個應該等，都冇乜嘢喎。呢個遊戲啊，根本就冇乜嘢講嘅，真係講，真係冇乜嘢講。應該係獎勵師，應該係呢個師。咦？開晒佢，冇講咁多。冇講咁多，開晒佢唔該。好啦，係咁，我哋今日呢個，就玩到呢度先。等我哋做埋呢樣嘢先。我哋今日就拜拜啦，拜拜先。耶！唉。又見。我哋睇下呢個頭像，真係好耐，唔知呢個太長，漂流瓶，食咗就吸。好，咁我哋就點好咧？個龍仔都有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。拜拜。